Hello， 大家好。星期六晚同大家做多一個節目，咁等大家可以有一個愉快嘅週末。咁呢前嗰幾集呢，就都拍咗一啲同光明卡有關嘅啲題材啦嚇。咁呢今晚呢，我哋講過另外一啲啦。今晚我哋講外星人，咁外星人啲咩好講呢？好啦，咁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個古仔咯喎啊？好啦，如果一般嘅人呢話俾外星人綁架，咁你梗係覺得佢應該係癲㗎啦。如果唔係癲就係傻㗎啦。咁但係如果講呢句説話嘅人係一個國家嘅總統，同時亦都係掌控咗全球西洋棋界嘅最高話事人，咁大家又會覺得係點呢？好，個事緣呢發生喺1997年9月18日啊。咁當時咧呢位總統呢，應該大家可能都會有聽過佢個名嘅，叫做卡爾梅克共和國總統，叫做基爾桑伊梅姆日洛夫，係啦。咁我哋之後呢，叫翻佢叫做伊柳穆日洛夫咁就得啦嚇。咁佢呢就喺屋企嘅平台嗰度呢，突然之間又唔見咗。咁當然啦，佢咧失蹤咗嘅時候呢，大家就以為可能佢俾人綁架、俾人暗殺啊，或者佢潛逃啦。咁但係呢，去到夜晚嘅時候呢，佢又自己一個人出翻嚟咯喎。咁啊，當時啲人就問佢啦：喂，你自己閃咗去邊度啊？咁樣，咁佢就同自己啲熟客講：其實我係俾外星人帶咗去佢嘅飛碟上邊，係啦，仲逗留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咁樣。咁啊，大家都聽到佢傻咗啦。好啦，咁究竟嗰件事係點樣嘅呢？我哋今晚就唔係講政治，唔係講暗殺，唔係講綁架，係講一講呢位咁嘅超級總統綁架，俾人綁架。點解會同呢個西洋象棋有關嚇？咁呢個宇宙嘅真相又係點呢？咁啊總統呢，咁佢呢就諗翻起當日嗰個情況啦。咁就係話呢，有一日1997年9月18日，咁呢佢呢就喺嗰個露台嗰度呢，就諗住曬下太陽，咁啊諗下嘢啦。咁點知突然之間呢，好大風，咁跟住呢，一個好強勁嘅白光喺自己嘅眼前出現啦，咁跟住呢，就有幾個身穿黃色太空服嘅人形生物就出現咗喺佢面前啦。咁佢當時呢，就冇好驚嘅，咁但係呢，佢自己都冇諗過要唔要跟呢班人走嘅時候，就俾咗一股好強勁嘅引力呢，吸咗入去一艘呢幾乎係透明嘅圓形飛碟上面，即係話呢，嗰隻飛碟係睇唔到有任何嘅外觀嘅，但係佢一吸入去嘅時候呢，就感覺到自己係一艘飛船上邊啦。咁但係嗰艘飛船係全部都係透明嘅。好啦，咁佢呢就唔係求其講下咁簡單嘅喎。呢個時候總統又話綁架佢哋嗰啲外星人呢，就唔係傳説嗰種呢嚇灰灰暗暗啊，頭好大啊嚇身好矮嘅小灰人，而係一啲咧同我哋人咧非常之相似嘅一啲物種嚟嘅。咁但係咧喺嗰幾個鐘頭嘅一啲交流裏邊咧，佢哋係一句説話都冇講過。咁當然啦，心靈感應啊嘛。好啦，咁啊總統咧，咁佢就諗翻起啦。咁佢哋咧係不斷咁樣咧交換一啲自己思考啊，係啦，即係心靈感應咁樣啦。嚇，咁喺腦裏邊閃過嘅一啲問題咧，好快咧對方咧就有回應㗎啦。咁好啦，咁傾完一番之後呢，咁佢哋呢亦都係呢一盡地主之誼啦，參觀下嗰個飛碟嘅啲內部啊，有啲設施啊，裏邊有啲乜嘢嘅科技啊，可以 show off 下俾佢睇下啊嘛。咁佢就問我喎：哇，你哋咁先進嘅，咁我哋人幾時先至可以掌握到呢啲科技啊？咁當然啦，呢啲係同好多唔同嘅個案都一樣嘅。當你問到外星人可唔可以教下我哋啲咁高科技嘅時候呢，外星人呢一般嚟講呢係都會拒絕嘅。咁啊，拒絕嘅原因好簡單嘅啫，因為你未有咁嘅智慧啊，係啦，可以控制到啲咁高科技嘅產品。因為如果俾你呢啲咁樣嘅生物去用咗啲咁高嘅科技嘅時候呢，好有可能呢唔係變咗會幫到忙幫你變咗害你嘅。好啦，作為當時咧世界西洋棋聯合會嘅主席嗱，其實咧伊柳姆日夫除咗係總統之外咧，佢仲係有一個好
勁嘅職銜嘅，就係呢個西洋棋嘅聯合會主席。咁有一次咧，佢公開發言嘅時候咧，咁佢就話其實咧喺個外星飛船嘅時候咧，佢亦都係有問到呢班外星人咧另外一個問題嘅，就係話呢個咁好玩、咁有意思嘅國際象棋，究竟係邊一個人發明嘅咧？你可唔可以幫我查翻出嚟咧？咁而呢班外星人咧，竟然答佢係乜嘢咧？西洋棋其實係我哋教識你哋地球人玩嘅喎，大家冇聽錯啊！係呢一位總統咧，佢係當住咧美國嘅記者面前咧，係講呢一番説話嘅因為咧佢當時咧係以呢個西洋棋聯合會嘅主席係啦，咁就接受一啲當中有美國嘅記者去提問嘅時候咧，佢就去講咗呢一樣嘢嘅。咁佢又話啦，嗱呢一項咧係被人認為咧係人類結晶嘅遊戲咧，其實原來佢由來係嚟自外太空嘅喎。西洋棋咧係一個測試，亦都係一個禮物。外星嘅文明咧喺遠古嘅時候已經將呢套精密嘅遊戲咧交咗俾當時嘅人類㗎啦。咁為咗觀察我哋地球人嘅進化咧，咁並且又可以透過呢啲遊戲咧去訓練我哋嘅邏輯思維，係啦。咁外星人仲暗示咧，其實西洋棋嗰64個方格裏邊咧，其實係隱藏咗宇宙對某一種基本數學嘅結構喺裏邊嘅。咁所以咧，一個細細嘅棋盤咧，就已經包含咗一個好廣闊嘅宇宙原理喺入邊㗎啦。咁當我哋兩個人喺捉棋嘅時候進行一個博弈啦，係咪？咁其實咧，亦都係咧一個宇宙底層邏輯嘅對話嚟嘅。咁我哋以後咧，為咗要更加提高我哋嘅智慧咧，我哋就要好好咁樣利用我哋嘅智慧去做一啲對世界、對地球有益嘅嘢。咁而佢最後仲有一個問題咧，就問當時嘅外星人嘅，其實咧點解咁耐你哋都唔喺我哋面前出現嘅？咁咧外星人就好簡單同佢講啦，因為時候未到啦，等於你哋唔會同螞蟻傾偈一樣啫嘛。咁所以我哋一般係唔會主動同你哋咧有一個好正面嘅或者公開嘅交流啦。咁當然啦，呢件事咧被傳開去嘅時候咧，喺其實當時咧嘅俄羅斯咧都有一個好大嘅爭議嘅甚至咧喺俄羅斯嗰邊咧係甚至有人要求佢係要馬上辭職嘅理由就係咧一個自稱會俾外星人捉走嘅總統咁仲有冇一個信任係佢有一個正常嘅分析能力，能夠管治好一個國家咧？係啦，咁當然啦，佢呢一個伊內姆日洛夫嘅一位總統咧，佢就好堅持佢自己嘅想法同埋諗法嘅。咁大家咧，如果有興趣咧，係可以咧去翻咧美國某一個知名嘅 podcast 嗰度咧，聽翻佢當時嘅訪問嘅，係啦。咁最後咧，咁佢就重新佢再講多一次啦。佢問過外星人點解唔公開露面，外星人嘅回答就係好似頭先我所講啦，因為人咧仲未準備好。等於你哋唔會主動去同螞蟻傾偈一樣，我哋外星人係等緊地球人成熟嘅一天，我哋就會展開公開嘅接觸同埋對話啦。好啦，咁呢，如果我哋聽到呢一度呢，可能就會覺得其實除咗佢講咗之外，仲有冇其他證據係證實呢一樣嘢係由外星人帶佢嚟地球嘅呢？暫時係冇嘅。不過如果一位身為總統，甚至乎係一個對某一樣比賽運動咁有地位嘅一個人，佢夠膽咁樣講嘅時候呢，我相信佢都係經過呢個深思熟慮嘅。如果唔係真係邊日夠膽會咁樣講先得嘅。咁所以我哋呢就當聽完呢啲咁嘅故事呢，就好似我哋喺平時捉棋咁樣，一步一步加落去，就會拼成一個大嘅戰略。一個大嘅構圖，咁我哋就可能會知道呢，原來我哋宇宙嘅法則可能就係同棋盤裏邊一樣，有時會好清楚，有時就只能夠去用我哋嘅感覺、我哋嘅靈性去感應一樣啦。
咁好啦，咁啊今日呢個古仔呢，就講到嚟呢度啦。咁希望大家中意呢一類型嘅題材啦。咁我哋下星期再見，拜拜。